啱先喺嗰個位呢，依家就下半場。啱先喺嗰個位呢，係嘛？得個睇風景，一口都冇撈到。就算有啊，都係細細條啦，唔啱我哋呢啲大炮玩嘅。咁啊，依家上唔到嚟。半山豪華景色。咁啊，下半場睇下有冇料到啦。前面有個老友喺嗰度陪我哋釣緊。手撕啦，個老友成條希望大豐收。啱先都有口嘅，大力掹咗下，可惜呢就應該係時運未到，所以搞佢唔到。咁啱啱2分流啦，係嘛？2分流最正㗎啦，有冇都係呢2、3分流，係嘛？希望有嘢拉下啦。落緊流嚟嘅，水一喐呢，係嘛？就未必黃金萬兩咁嘅啷啷一響呢，都係未必黃金萬兩喎。要乾彎晒咁就係啦。咁呢入唔入石呢，就睇運氣咯，係啊。咁唔入石嘅話，係嘛？咁就好運包有，入咗石咁呢得個3成嘅啫，3成機會，有就有，冇就可以收檔。好，等緊，希望唔係啷啷響要乾彎晒嗰啲先係係啦。今日都少人玩咯，少人玩啦。汀九嗰度都冇乜料到，咁橋墩都冇人，橋窿呢邊都唔係好多人，驚落雨間中都有雨。海面係咪落緊雨睇？我大路線少少。喂，兄弟，咩回事？彎晒喎，日日響聲喎，係咯，唔通港水真係好電係嘛？不過我諗啦，失望睇咗下邊失望見到係嘛？原來啲垃圾呢，棘親嗰啲絲一轉流棘親嗰條絲，以為咩大貨呢？又彈返起唔掂港水失望非常之失望呢啲環境唔知點解呢越嚟越冇雨。呢度就舒舒服服吹住風扇，一定要帶風扇呢個天氣
有熱啦，有曬啦，間中咧又有大雨啦，唔係大雨啊，係大雨啊，落雨嗰個雨啊，咁啊，係啊，咁啊聽住啷啷響得㗎，係咪？等運到啦，呢度係舒服嘅，啊之前都嚟過，不過啊從嚟未釣過大魚係嘛？魚就釣過，啱先就上咗條啦，啊辣仔啦，嗰啲蝦咧就辣仔食晒嗰啲腳仔啊，由腳仔嗰度開始食上去，咁就冇咩大貨，有大貨啊嚇，竿都同你扯出去啊，咁就冇大貨啦，所以喺度唞涼就一流啊，咁咧晚頭嘢就好多朋友過嚟㗎啦，係嘛？唔係釣魚嗰啲朋友，係狗仔啊，狗仔約會嘅地方呢度，係嘛？睇嗰啲牆邊都知啦嚇，係咯，嗰啲狗仔嚇屙尿啊，夜晚成幾十條狗仔喺度約會，約朋友玩唔理佢搞咩碌柒啦，係嘛？係啊，有朋友好過冇朋友，係嘛？係咯。咁咧，依家暫時都未有朋友嘅兩條釣魚竿啦，一個釣魚佬喺度。咁晏少少啦，係嘛？睇下有冇我哋啲石斑紅友嗰啲朋友蒲頭同大家見面。咁暫時未有釣魚嗰啲老友有兩隻艇仔啦係啦，有冇見到？係啊，老友就唔多噶啦依家咁嘅時勢係嘛？你話要攞1000幾百出嚟係嘛？撈翻條石斑紅友，而且機率有咁微嘅情況之下呢，係咪就唔係好多老友願意出嚟搏一鋪冇得單車變摩托搏一鋪係嘛？單車然後底褲都輸埋係嘛？嗰邊就有幾個老友就唔知會唔會輸埋嗰條底褲咁岸釣嘅咧就波鞋都冇得着係嘛？底褲就未輸晒嘅，咁波鞋遲啲都冇得着，波鞋都開始爛等運到啦。今日天氣還算一般般唔會落雨住先啦。喂，呢條靚嘢係嘛？係咪黃腳仔呢條？係咯。喂，攞去做魚蟻，唔知咧嗰啲石斑中唔中意？呢個靚位，靚位風景靚不過唔知有冇魚風景靚就未必有魚有細條咗少少啦細條咗少少啫，都有嘅。咁樣睇就大條啦，係嘛？好，第一條。